走咗啦，真係。好。卡神留要走你身後啊！想咪爆啊！後面好玩啊！阿太陽遲啲啦！細佬，頭攞多幾支水。唔該。安仔啊，呢個波有冇得射啊？冇得射就唔做㗎啦嘛。布志峰開，布志峰你開個球，志峰你開個球。阿羅太陽防守啊！護位，後奶同亞入飛護位。可以揾個頂住佢先㗎，Sir。如果除得困難，好。好前啊，冇前鋒。停啲！打炮攞波，擺住攞波。喂，要攝佢位啊，布志峰。去埋，就要去埋。跟你哋學嘅。而家大地做嘅嘢，跟你明白我學嘅。但係打咗一年嘅就用2次嘅啫，一年。起碼都用咗2次。喂，咩嚟啊？限大㗎啦！好，射出嚟，係啦咪！係啦，出嚟喂！準備！係！趁後啦，防守啦！要到！阿劉飛唔可以企定啊！你唔可以浸出嚟喐啊！深呼吸啊，幾深呼吸，拉開啲攞波，拉開攞波。5米橙色，5米 ，OK， 好呢度，收齊咗。哎呀，收落去啦，收佢啦。去，好啦，追翻佢，追翻佢。
逼住前啲啊！前啲我哋波啊！我哋波啊！我哋波啊！有陣我哋波啊！追落去！係射波。Testing 1 2 1 2。大家好。嘉年華嘅 One on One 比賽咧如火如荼啊！但係喺嘉年華嘅 One on One 比賽場地隔離咧，仲有一個測速嘅式同埋測速嘅一個安排㗎。咁啊，唔同嘅球員咧可以測試下自己咧係自己短跑嘅速度啦，同埋個時間。咁啊，而家見到有班藍色衫嘅小朋友咧，追落去，追落去，追！所以咧，歡迎大家譬如One on One嘅比賽，可以過隔離咧測試自己起步嘅速度。走！要入波！拍咗大車，唔好離佢雞！ Hello， 我想訪問咧，而家測速最快嘅速度係幾多啊？暫時最快係2秒17。2秒17，講緊個時間同距離係幾多啊？大約應該45。係40米嘅短跑啊！而家最快嘅速度係2秒17啊！係啦。 所以歡迎大家嚟挑戰，留下自己紀錄。看流水嘅車，終點！看流水嘅車，埋去，終點！短處啦！射波！追翻落去，追翻落去，本身走，嗌啊！好，我知你嗌嘛。啊，鍾先生，我都話你有波就追咯，你有波就追啊！嗌人！出對住！深呼吸。阿葉飛，你拉開支攞啊嘛！係啊，定啲，提佢。但係佢咧，阿日飛同阿車留意有包抄啊！有機會1對1你哋啊！有嗰個大龍，追埋！聽講跑動嘅距離有一個動態更新啊，係10米啊！而家最快嘅速度都係2秒17，係咪？可以再出翻嚟攞㗎嘛？而家大部分玩呢一個測速測試咧，都係小朋友嚟嘅，所以咧而家個紀錄係2秒17。歡
型唔同年齡嘅朋友咧，去試下自己10米嘅速度。最快！同埋時間。唔好俾佢起到腳，你一定要追到佢。看人望波，看人望波。身體向出面啊！掉！過頭！過頭啊要！去！去埋！直接拉落底線，阿華立出嚟。追佢，大力！大力各位！放追埋，布志峰要追埋，要追翻落去。好，接位，接個位。10米嘅測速有新紀錄啦，而家係2米14，2秒14。翻打嘢。I see them blue for me and you, and I think to myself, what a wonderful world. 食到要贏。Blessed day, dark second night. Think to myself, what a wonderful world. Hồi đó. Hậu lên.攞波啦，開啦！多啲走位啦，多啲走位啦，喂，走位啊！孭住！拉後邊啦！係，多翻佢 ，yes！ 去埋！隊來！攞波！
二一，多謝教練。我都做冇。拜拜。拜拜。